도마 넘버링의 상으로야 공감 사회嘅參與選，首先問候大家，大家好。打咱們建設那些的，我最熱動與自己落嚟啊，就正如同大家知道嘅，繼續嚟啊，有人冇的，冬季咱先能多啊，做這個對，好呀，旁邊啲咩軍事的繼續是有啊，有錢，那等呢我咱們先，所以當時咧，參摩呢一個課程就由冬季課程改為春季課程。咁從嗰時開始咧，呢個課程嘅主題係咩咧？就係第8世法王米各多傑嘅2部傳記《妙行自傳》同埋《無比自讚》。咪遇到這個南塔理解嘛，等大咩嘛，依家攞赤路嘅南邊團呢？咁怎嗱明白？赤界嘅南邊團呢？嘢吧，但小羅嘅南邊，赤界嘅南邊團呢？嘢對吧？這裡查的要的。大家先嘅南塔理解嘛，等大咩嘛，依家攞正經的裝包包的，要咪就可能查的。但我最近南塔理解嘛，等大咩嘛，第二個拿落嚟啊，都是辦結比呢。但第最拿落嚟啊，得對車輛的嘅，部傳記嘅時，但佢對過重不影響了不當，那當然先搞啊咁影響了不但係呢個得對車輛嘅，當然先嘅嗰個撰寫嘅日記錄嘅日期嘅記錄啊，或者亦都冇好多地名，即係好似話佢去過邊度啊，真評裏邊去過邊度等等。但係主要佢嘅學習、佢嘅修行、佢嘅領會，仲有佢嘅心願。咁呢啲去修行佛法嘅一啲部傳記，對於嗰啲人，如果想將上師嘅傳記當成教誡或者口訣嚟學習嘅弟子嚟講呢，咁法王覺得呢，對呢啲人嚟講，呢一部傳記對佢哋呢係會非常有益嘅。有一位我哋叫做瘋狂嘅修，咁佢嗰段説話嘅大意係咩呢？就係呢，咁有啲好嚴謹嘅上師嘅傳記呢，有時呢就會其實就好似呢一啲債務清單明細嗰啲流水帳一樣。點解會咁講呢？因為有時會寫幾時借咗啲乜嘢嘅，譬如好似就係會講某年某月某日抵押咗啲乜嘢物品向邊個借嘅，或者邊個抵押嘅，邊一個還嘅，咁會咁樣記錄得好清楚。咁呢位大師咧就會講呢一類好嚴謹嘅上師傳記咧，就好似舉個例講啦，譬如佢會記錄呢個大師幾歲嘅時候
去做啲咩事情。如果係大師嘅話咧，咁佢又可能會記錄咗佢收到幾多匹馬嘅供養。如果可能呢個上師唔係好有名氣，細啲嘅上師，可能佢個傳記就會記錄到咧，佢譬如有收到啲法母啊等等嘅呢啲供養，或者青科有幾多數量嘅青科等等供養。咁竹巴坤烈就話啦，呢啲記錄到底有咩意義咧？如果係咁嘅，不如直情去記錄。太陽升起嘅時候，你食咗啲乜嘢？然後或者又會記錄夜晚你去廁所。咁就係會係法王佢年輕嘅時候咧，係會有日記噶嘛。過去譬如啲上司都有啲日記嘅，咁有時法王都會覺得係比較重要，因為有時有啲上司會法王亦都睇日記，咁大部分記錄都係話佢見過咩人，之後某啲咩人供養嗰啲咩俾佢，咁確實係有個咁嘅傳統去記錄呢啲內容。佢哋甚至有時就會寫得好清楚，就係話當時嚟見嘅人咧供養咗啲乜嘢啊，金啊銀啊，咁一啲有啲比較熟悉嗰啲嘅嘢咧，佢哋容易啲詳盡記錄，但係有啲外國人供養嘅嘢，可能佢哋唔熟悉，所以寫出嚟嘅嘢咧，有時幾好笑嘅。有啲外來嘅嘢，譬如話年輕嘅時候咧，好多人送玩具俾法王，咁法王睇翻，其實佢哋記錄嗰啲嘢咧，其實都唔知寫外國嚟嘅玩具，其實佢哋都唔知係咩嚟，可能隨便寫。所以如果記錄都係寫呢啲咁嘅，佢攞啲乜嘢啊，或者係佢每日做咗啲乜嘢啊，一啲生活瑣事咁樣嘅記錄咧，其實好似係唔會有好大嘅意義。所以法王覺得係，如果一部上師嘅傳記，佢唔可以淨係一部生活瑣事嘅記錄，而係能夠要係俾一啲具信嘅弟子讀完之後能夠銘記於心，亦都能夠幫助弟子增長信心同靜觀，同埋提升佢哋對佛法嘅信任同興趣，而且更加係能夠成為弟子今生同來生成就。如果係一個記錄清單嘅話，咁就唔符合傳記嘅定義啦。所以好多時候，你睇睇過去嘅，如果係嗰位真係一位具德嘅大師，本身嗰個大師係一個具德大師，但係佢傳記咧，其實就變成一部記錄，咁就會好可惜啦。咁如果佢因為真嘅傳記，正如之前所講，佢係要令具信弟子係能夠緊銘記於心，讀完之後能夠增長信心，生起靜觀，同埋讀完之後甚至會係咧對佛法有更有興趣、更有信心、更相信佛教。咁法王讀完米覺多傑嘅傳記之後，確實佢覺得有啲咁嘅功德，係咁樣嘅一部傳記。咁所以佢亦都希望咧，今年可以將法王米覺多傑嘅兩部傳記原本講完啦。咁呢次嘅課程咧，應該係咧4月8號結束。咁亦都肯定係冇辦法再延長啦。因為喺瓦拉斯嗰度去舉辦呢個活動咧，再延長落去咧，天氣會變得好熱。
而且好多係嚟自不丹嘅尼眾，佢哋咧亦都係習慣於喺比較涼嘅地方生活，喺個咁熱嘅地方咧留得耐，佢哋會習慣。所以4月8號之前，如果講唔完咧，法王亦都有辦法，可能錄低佢咯。然後亦都可以咧，將呢個課程聽完啦。因為呢個教法已經講咗2年，今年係第3年，所以如果3年內都唔講完呢2部傳記咧，咁下年再唔講新嘅內容嘅話咧，咁可能咧就會變得拖得太耐啦。所以呢2部傳記咧，佢都好似藏文一樣啦。呢2部傳記裏邊，其實法王覺得大部分咧，大家應該都比較熟悉嘅咧，就係無比自讚。點解咁樣講咧？因為司徒班千張之聰咧，佢編寫嗰部《乾倉法行集》，名稱叫《明言》。咁呢部書裏邊就收錄咗呢篇文章。咁一般咧，僧眾細個嘅時候咧，都係要去憶持呢部《法行集》。憶持即係要去背啦，要記啦。咁佢哋最深刻咧，就係要去憶持呢部文章嘅。點解？因為呢篇文咧，特別係難嘅，好難明，所以好難憶持嘅呢一篇讚文。咁所以因此咧，好多人咧都係因為咧記唔到呢一篇文，就俾老師打過好多次啦。即係考試唔過關，咁好多人咧就俾老師打過好多次啦。呢個係藏族嘅傳統，傳統就係咧有各種各樣嘅即係用嚟打嘅工具。咁呢個就唔多講啦。咁所以呢個無比自讚對真自絕對真人嚟講咧就並唔陌生，但係咧妙行自傳，因為只係呢一部書淨係收藏喺呢一個法王米覺多傑嘅教研集裏邊書咧，大部分人咧都冇睇過噶。咁呢部自傳點解會稱為妙行？其實法王就覺得應該係上年或者前年都有解釋過，但係今次為咗係再一次做一次提醒，咁所以就呢個妙行係咩意思啊？同埋妙行，佢就係喺呢一個篇文章裏邊係邊度會妙行？咁所指嘅係乜？咁呢度2個問題啦。點解叫做妙行？另一個妙行所指嘅係咩咧？咁個點解呢個自傳叫做妙行？主要就係因為咧整篇或者整個自傳啦，佢有37個頌文。由於其中有33個頌文嘅最後都有只為我妙行之一咁樣嘅一句句子啊。所以就係話可以話係除咗最開頭嘅頂禮同埋立誓造轉，同埋最後造論圓滿回向等等嘅頌文之外咧，其他所有頌文最後都有咁樣一句句子，此為我妙行之一。咁所以因此呢一部自傳咧就稱為妙行自傳。咁妙行嘅佢所指嘅係乜嘢咧？
其實就係要去行持呢個善妙，要去修行善妙，就係要去做善嘅事，好《菩薩行論》裏邊有一段頌文裏邊就有講啦，一親能摧毀千劫所積聚，施功善逝等一切諸福善。呢一段就係講啦，如果我哋生起咗一念嘅親心，佢就能夠摧毀我哋喺千劫裏邊所積聚嘅善。咁所以就係話有提到就係話善施善逝等一切諸福善啦。呢度所謂嘅一切諸福善，其實就即係妙行嘅意思啦。另外喺俱舍論入邊亦都有提到惡身與意業，說明三惡行及貪瞋邪見三妙行翻此。咁呢度就好清楚睇到咧，佛經裏邊有提到三惡行同埋三妙行。咁如果進一步解釋嘅話咧，正如俱舍論裏邊有講啦，佢再深入解釋啦，咩係三惡行，咩係三妙行呢？譬如殺生咁樣嘅係例如殺生咁樣嘅身體上嘅惡業咧，將會係但係相反嘅意思就係話翻此，即係知佢相反啦。咁譬如身體上邊我哋做禮拜等等善業嘅話咧，呢啲就係妙行啦，妙行。另外經論裏邊咧，亦都會將身口意嘅呢個三種妙行咧，就亦都稱之為三清淨。例如就係身體上所有嘅妙行咧，都係清淨，同埋語同意嘅妙行，亦都即係代表語同意嘅清淨。點解稱之為清淨咧？因為妙行，譬如我哋身體語同意所做嘅呢個妙行，佢哋能夠暫時或者究竟咁樣清淨我哋身口意嘅各種惡行嘅垢染。所以可以話係我哋身口意嘅妙行可以清淨我哋身口意嘅各種垢染，所以身口意嘅三種妙行可以。咁之後今日要講嘅呢，就係、是《妙行自傳》嘅第22個頌文。咁《妙行自傳》係有33個偈頌㗎，咁而家係講到第22個。上一堂呢，法王就只係口頭咁樣去講個科判啦，但係今日呢，法王覺得係要投影出嚟啊，咁所以大家係睇得清楚啲呢個科判。個係桑傑巴珠，就係法王米覺多傑嘅侍者，咁佢寫咗呢個妙行解脫注解。呢個注解有2個版本，一個係哲蚌寺嘅版本，一個係布達拉宮嘅版本。我哋而家用嘅科判呢，就係出自於呢個哲蚌寺嘅版本。
係三大寺其中一間。 남달 리지마 그런 거 짜외 呢個科判따디나로네 就係將妙行自傳分為3個部分。第一部分就係頂禮記立誓造傳，第二係傳記本體，第三係造論圓滿。喺傳記本體裏邊呢，又分為前行，佢入佛法之門。第二個正行呢，就係實踐三士道之法，呢2個部分。咁第一個前行嘅部分已經講完啦，而家講到正行。咁正行嘅部分呢，其中下士道之法同埋實踐中士道之法同埋實踐上士道之法呢3個部分。而家講緊嘅就係第3個部分，即係上士道嘅呢部分啦。咁喺實踐上士道之法呢部分呢，又分為3部分。一個動機發菩提心之法，第二呢，就係行動觀修2種菩提心，仲有第3個就係學修2種菩提心學處之法。咁前邊呢2個部分呢已經講過啦，但係都可能會再做啲補充，因為特別就喺後面6道嘅時候呢，可能會做啲補充，特別係當講到6道智慧道嘅時候，咁可能會再特別係針對聖義諦嘅呢部分呢，再做啲補充。因為法王覺得就係佢對於噶舉派大手印嘅一啲見解係要多做啲說明。咁今日我哋主要講嘅內容係咩呢？就係學修2種菩提心學處之法。呢部分呢係會分為7點嘅，7個部分。喺注解嘅時候呢，係話分做6個，但係實際分類嘅時候就分咗7個部分。咁法王覺得呢係要分7個部分。咁總之呢2種菩提心學處之法有7個，第一個就係學修6波羅蜜之法等等啦。投影出嚟嘅呢幾個啦，之後就有創造有利作為之法，以其順力自利他之法得6神通義利他人之法等等啦。我哋今日主要要講呢，就係7個裏邊嘅第一個，就係學修6波羅蜜之法。6波羅蜜6道，大家都好清楚啦。布施、持戒、精進、安忍、禪定、智慧。咁第一個就係布施波羅蜜之法。咁呢一個偈頌就係無我知了悟，融入自心時，外在資財等下品，非我所有之物，然為眾生榮利，廣而立之，此為我妙行之一。
咁我哋講到頌文嘅時候咧，我有時會覺得係要逐字逐句咁去做解釋，大家可能比較容易了解。但因為之前咧都冇咁樣逐字逐句咁解釋咧，而咁就變咗有啲就有講，啲冇講，唔係咁好啦。咁總之我哋就係都會以做呢個大意咁去做解釋啦。咁呢個頌文咧就係米覺多傑，其實佢自己咧就寫咗個註釋註解，入邊嗰個題目叫做《學習傳記之教授》，裏邊就有提到啦。呢個菩薩嘅布施等等嘅善行，能否成為菩提道法？關鍵在於係咩咧？就係在於有冇掌握到方便世俗菩提心同埋智慧勝義菩提心呢兩個關鍵因素。簡單嚟講就係話，亦都係代表有冇掌握到菩提心同埋空性正見呢兩個關鍵有冇把握到？其中咧，尤其係如果係掌握咗證悟甚深空性嘅智慧嘅話咧，咁咧就能夠對一切事物唔會再有我同我所嘅執着，並且能夠咧任運成就自他一切無盡嘅願望。對於呢個一同埋二，即係一同埋分別二，即係有呢一個異義嘅異。一，你對呢個一同二嘅兩者嘅無別嘅呢個法性得到自在嘅時候咧，就係由於你有呢個證悟，咁就係你就能夠咧無有障礙咁樣變現出無量嘅萬法。意思就係話啦，因為你喺法性上得到自在，咁你就能夠無礙咁樣變現出無量嘅萬法。咁佛經咧就稱呢個了悟為呢個虛空藏三摩地自在。要話啦，虛空係無邊際嘅，咁樣嘅一個形象，其實就係一個無有邊際嘅虛空。佢並唔係好似任何其他一個空間，或者一個有其他寶藏嘅空間。可能你將再多嘅寶藏擺落個某個空間，可能佢都會有用盡嘅一日。但係所謂虛空藏呢一個寶藏咧，如虛空一樣係無邊際嘅，取之不盡嘅。咁所以如果係得到咗呢個虛空藏三摩地自在嘅話咧，咁樣嘅布施咧係無量廣大嘅。咁呢個係初地菩薩。就係能夠幫助眾生咧投身善道或者成就佛道，而直接或者間接所做嘅布施，就係咁樣嘅布施。而呢個時候呢啲菩薩做嘅呢個布施咧，佢布施嘅嘢咧，全部都係能夠符合眾生各自嘅福緣，佢唔會造成咧損害眾生嘅福報，造成損害而令佢哋咧投身到輪迴或者惡道。唔單係咁，任何人受用到呢位大菩薩所給予佢嘅任何嘢咧，都能夠咧幫助佢哋生起殊勝嘅菩提心。所以呢個就係針對呢一個初地菩薩嚟講啦。咁但係如果對我哋呢啲凡夫嚟講咧，我哋要點樣能夠去修持呢個虛空藏三摩地自在咧？如果我哋都想去修成呢個虛空藏三摩地嘅自在嘅話咧，我哋第一步要做嘅係咩咧？
我哋要修成呢一個無盡布施，我哋首先要去學習咩咧？就係學習唔好去執着今生短暫嘅財富、財產等等，唔好貪戀自己嘅身體等等。世間嘅富貴榮華都係虛浮同埋無常嘅。我哋要知道，其實咧，我哋嘅貪欲其實就係一切紛爭嘅源頭，就好似咧喺刀上邊嘅嗰啲蜜糖一樣。呢啲妙玉其實就好似喺刀鋒上邊嘅蜂蜜一樣，雖然係好甜，但係因為佢係呢啲蜜糖係被搽咗喺一個刀鋒利刃上，咁就好似我哋就係要喺刀上邊去嘗試去舐呢啲蜜糖一樣。當你舐呢啲蜜糖嘅時候咧，好似好甜，好快樂，但係其實係一個非常痛苦、非常危險嘅事情。所以就喺刀鋒上邊要去嘗試去舐呢啲蜜糖咧，我哋要捨棄，同埋要即刻停止。所以同樣啦，今生嘅一切嘅妙玉、榮華富貴，我哋都要知道，都係泡影，完全唔值得我追求。佢絲毫冇任何嘅價值，冇任何嘅意義。呢個我哋一定要記得，一定要明白嘅。佢只會帶嚟咧，我哋輪迴裏邊無止盡嘅各種災難災禍，就係會帶嚟自己同他人嘅更多嘅煩惱。所以一定要盡可能做到嘅就係無貪，盡力咁樣去學習消除我執。如果我哋能夠做到呢個無貪無我嘅修持嘅話咧，我哋咧就能夠好似大菩薩一樣啊，有一日咧能夠得到呢個虛空藏三摩地自在，能夠做到非常廣大嘅布施。呢個就係明覺多傑喺自己寫嘅《學習傳記之教授》嘅呢個注解，針對呢一個頌文所寫嘅解覺注釋。之後咧，我哋要睇翻桑傑巴珠嘅注釋又點樣講咧？就正如米覺多傑講啦，其實世間所有嘅妙玉都係冇價值嘅，唔值得我哋追求。但係世間人咧係完全睇唔到呢一點，甚至咧世間人咧係會將呢啲完全冇價值嘅事情，佢就睇成係非常有價值。所以好多人咧，佢口頭上邊會講得好好聽，哦冇價，佢哋會將冇價值嘅嘢講成好有價值，但係其實佢心裏邊咧，其實係好貪着呢啲事情，即係佢可能佢自己會好擔心會冇飲食啦，
又或者係缺乏各種嘅物資，所以佢其實對呢啲外在嘅物質同妙欲咧係非常之貪執，佢永遠都離唔開呢啲財富，佢嘅貪欲咧係好熾盛。佢呢種咧永遠離唔開財富嘅呢個感覺，就好似咧其實佢係完全咧可以係被話係俾財富綁架，但係咧佢以為自己咧喺度掌控緊個財富，佢就係活喺呢一種咁嘅夢幻當中，係咪佢會想盡辦法咁樣努力咧，希望可以增加佢嘅財富，然後最後咧，佢將一切嘅所有嘅善行咧，都要完全捨棄啦。如果話咁樣嘅一個人咧，稍為懂得知足嘅話咧，佢可能咧仍然都會有一啲快樂，佢可能仍然都會有一啲機會咧去做啲善行，但係咧佢一啲呢一個諗法都冇啊！佢對呢一個好少好少嘅嘢，佢都係唔再滿足於一啲普通微小嘅嘢。佢不斷咧要追求就係要更多、更好、更豐盛。佢就係啱啱得到咗一啲嘅時候，佢就會好怕會失去，好怕會結束。所以佢因為驚失去，亦都因為驚會結束，所以佢嘅行為上只會一路去想累積更多。所以乜嘢十惡五無間罪，各種嘅罪孽咧，佢都做盡啦。目的咧就係為咗要去累積財富。所以為咗累積財富啊，咁所以有時咧，佢唔用呢啲手段，唔用呢啲方法咧，你係冇辦法累積到更多嘅。所以總之咧，佢咩方式都做盡啦。所以為咗得到呢個財富咧，佢甚至可以咧願意放棄，係佢要投身善道，或者係為咗未來能夠解脫呢啲咧，佢都可以放棄。然後佢就不顧一切，非常堅定咁樣咧，好斬釘截鐵咁講啦。直到呢個劫盡之前啊，佢都要不斷咁樣去累積財富。我哋會講啊，有時會講到要賺錢，要變得更有錢。好多人咧都會好嗰啲誓言啊，都係非常之堅固嘅，要賺錢嘅誓言。之後佢仲會誇口話啦，我要修復寺院，我要修建從來冇修建過嘅塔廟，或者話咧，我要令咧呢個僧團從此衣食無缺。佢要廣大咁共僧，每個人供幾千幾萬等等。咁樣講咧就好似好好。咁其實就係以咁樣咧作為一個藉口啦。但其實咧，佢所做嘅呢一切，其實個內心係呢個吝嗇嘅。佢做咗少少之後咧，佢就會感到後悔。
佢就會後悔。哎呀，之前呢，其實我講得太過啦，供養得太多啦，就係因為佢呢個吝嗇，呢個後悔。咁就係本來咧，其實佢係有一少少嘅善業，但係就係因為佢俾呢個後悔嘅火咧，全部都燒毀啦。咁所以呢一切布施嘅善咧，亦都係因為咁咧，浪費啦，亦可以話係咧係完全被燒毀啦，係變得冇意義啦。所以如果啱啱佢其實冇即時做回向呢個，將呢個善業做回向嘅話咯，就會係咁樣啦。我覺得啲研究生咧，講說得就，最近說多幾把當別往當別呢，但係當不幾把當嘛着，現在其他嘢不起，但係呢幾把就是當別呢，其實就幾把見呢，幾把對嘅，你說嘅京東嘅幾把找他們嘅，你確實是抓了，但係這忙不起用的要的是，但係說但係這樣嘅參下邊呢？你幹嘛順住不剩下錢的那樣個需要不需要？咁我哋而家先休息半小時。但等於講到嚟啊，咁喺剛才嘅課程裏邊，我哋有講到法王米覺多傑佢所寫嘅呢一個學習傳記之教授呢一個注釋裏邊有提到，我哋對世間輪迴裏邊好多嘅呢啲妙欲，同埋好似我哋嘅身體，我哋對世間好多嘅嘢都會有好強嘅呢個貪着，我哋會認為呢啲係恆常嘅，放唔低。咁但係米覺多傑就話俾我哋知，我哋要學習對呢啲嘢唔好有執着，學習要放下。我哋要知道咧，呢啲事物咧都係短暫嘅。今日有，可能聽日就會消失。而家好多錢都擺喺銀行，但係有時咧，第二日可能就會消失啦，唔見咗。咁針對呢一部分呢，其實我哋以為自己所擁有嘅嘢，其實都係好短暫，唔喺我哋控制之中。大師亦都有一個相關嘅故事。咁而竹巴坤尼大師嘅故事呢，好多有時都唔係，而係其他人假冒佢嘅名嚟寫嘅。但係而家所引用嘅呢，就係真。呢個係一段呢，佢同當時噶瑪干倉嘅一位施主之間嘅一個故事。咁當時呢，喺藏地，咁佢嘅權勢呢係越嚟越大嘅。咁呢個係關於佢竹巴坤尼同呢位帝師嘅故事。咁呢位帝師咧，佢嘅名我哋唔知，但係總之咧，佢就寫咗封信，上面有蓋咗佢嘅印章。總之咧，就係要邀請咧，竹巴坤尼要去到佢嘅領地嗰度。咁呢個時候，竹巴坤尼大師當時咧就着住公布呢個地方嘅一啲服裝，因為當時佢啱啱喺公布呢個地區。咁當時咧記載就係話佢着住公布地方呢個
嗰度嘅衣着啦，就去到帝師呢個地方，帝師嗰個住處啦。咁呢位帝師當時住嘅地方咧，係應該係好似宮殿咁嘅地方啦。就快到嘅時候咧，咁當時嘅政府咧，或者可以話係好似一個當時派咗個接待佢嘅臣子去接待蘇巴軍烈。咁佢就同佢講啦：我哋呢度有一隻好惡嘅狗啊！呢隻狗咧好惡㗎，管唔到佢。你等一等，我要揾一個能夠管住呢隻狗嘅人嚟先。咁你哋都成日會聽到啦。呢啲咁嘅地方咧，成日都有啲好惡嘅狗咧嚟守門㗎。話我管唔住呢隻狗啊！咁佢就同阿蘇巴軍烈講咧，就話我呢隻狗啊，我冇辦法管好佢啊，我要揾人嚟。總之呢個時候咧，蘇巴軍烈咧又跟住佢走，咁之後就真係睇到有兩隻狗喎，一隻白色，一隻黑色，真係咧朝住阿蘇巴軍烈嗰度跳過去佢嗰度。因為咧當時佢係着住宮保嗰個地區嘅服裝，亦都係配住一把刀，咁佢就即刻咧就掹咗把刀出嚟，之後咧就咧斬向呢兩隻狗。咁之後嗰兩隻狗咧，咁就將你兩隻狗咧都斬成一半啦。咁呢兩隻狗都被斬斷咗一半啦，之後就喺度打陣啦。係點用咧？佢講下講下咧，就一路就將佢哋連接翻起嚟，就去將佢哋連翻埋喺埋一齊。因為剛才咧就唔係話將好似係將兩隻狗都斬成一半啊嘛，可以殺咗佢啊嘛。之後佢又竟然咧可以將呢兩隻狗咧又黐翻埋，之後就兩隻狗變咗黑白相間嘅狗啦，又跳紮啦。咁呢官員一睇到之後就嚇親啦。哇！真係太不可思議啦，太奇妙。咁啊，對佢身體有好大嘅信心。就覺得話真係太不可思議啦。咁之後蘇巴軍烈就講咩咧？我咧係一個癲嘅人啊，我係一個瘋子。你唔好太在乎我喺度做緊啲乜嘢，亦都唔好太覺得好稀奇。如果呢啲行為你都覺得稀奇嘅話咧，咁其他行為咧要覺得稀奇咧就會有好多啊。咁其實呢啲事情咧，你唔係有啲咩稀奇嘅，不如咧你就係好好咁樣去念六字大明咒，呢個先至係真正嘅稀奇。咁呢個時候咧，佢就喺度唱誦呢一個六字大明咒，咁呢一部分就唔多講啦。咁咧，咁呢個帝師咧，亦都聽到
之後咧，後來咧，大家都包括帝師啊，同埋呢個所有嘅人咧，都跟住咧嚟一路跳住施主、帝師呢啲咧，佢哋全部都係見到竹巴坤烈呢啲咁嘅殊勝嘅行為，咁對竹巴坤烈生起咗信心，同埋亦都生起咗出離心。將我呢一個庫房所有庫房嗰啲鎖匙都攞出嚟，咁就俾阿竹巴坤烈。咁你就話哦，咁你就攞其中一把，可以俾佢隨意咁樣去挑選任何一把鎖匙。總之咧，你揀咗邊一把鎖匙，咁嗰個庫房裏邊所有嘅財寶咧都屬於佢啦。咁樣同阿竹巴坤烈講。咁佢亦都請咧竹巴坤烈咧，一定唔好拒絕。咁之後咁我就攞住嗰把鎖匙咧，就打開咗一個庫房。打開一睇咧，的確係一個好大嘅庫房。其中一埲牆咧，就擺好多茶磚啊、絲綢嗰啲咁嘅嘢啦。喺另一邊咧，擺嘅咧都係好多箱，啲箱入邊都係擺黃金。而喺呢啲擺咗黃金嘅箱上面，又再有一啲好重嘅箱。咁佢就將其中一個好重嘅箱打開咗，裏邊有金銀、松石等等呢啲珍寶，都喺最重嗰個箱嗰度。咁之後咧，竹巴坤烈咧就攞出呢啲咁嘅珍寶之後咧，就將佢全部帶咗喺身上邊。你之後佢又將入邊一個好舊、好爛擺出嚟喺度彈。然後其他嗰啲玉石啊，佢全部都係帶咗上身。咁所有人都睇到。咁之後咧，嗰啲賓客咧，佢哋要各自要翻返去佢哋嘅地方嘅時候咧，咁要翻去嘅時候咧，竹巴坤烈自己都要走嘅時候咧，佢就將所有呢啲嘢都還翻俾帝師。咁之後帝師就話：我唔得啊，呢啲係要俾你嘅，你一定要收咗佢。咁之後竹巴坤烈之後就講啦，呢一句好重要，同呢一段有關。佢就話：暫時我帶過啦。但係咧，邊個都帶唔走。我亦都帶唔走，你都帶唔走，個個都係一樣嘅。倒不如咧，就聽我唱一段道歌啦。咁全段道歌就唔講啦，但係總之個意思就係話，一切啲金銀珍寶睇起嚟好似好珍貴，但係有一日，呢啲所有嘢都係你要放下嘅。呢一日嚟嘅時候，你嘅內心會非常傷感。佢又唱住呢首道歌嘅時候，一邊唱一邊呢個手啊攞住一個好舊嘅琵琶喺嗰度唱呢首道歌。咁當時大家聽到呢首道歌嘅時候呢，內心都好有呢個感觸。咁呢個就係竹巴坤烈大師嘅呢個故事，呢個公案。
因為當時帝師咧，其實好似一個藏王一樣啊，係一個最富有嘅一個人嘅一個代表。咁所以喺佢嘅庫房裏邊攞出嚟嘅珍寶咧，確實係不得了嘅。所以一般人話哦，藏王要俾個珍寶你講，一般人就話哦，太好啦，多謝你啊，一定要頂戴喺身上，非常開心。咁但係一般人咧，可能就會扮晒嘢，就係唔使啦，唔使啦。但係蘇巴昆列咧，係根本就唔會扮嘢，唔會假裝。佢就覺得哦，帝師要供養佢就係哦好，我就即刻攞。咁可能就係戴喺身上，戴咗一日，可能佢戴一日啦。但係翻去嘅時候，佢就將所有嘢還翻俾帝師。呢個帝師就覺得吓，點解你要還俾我？好驚訝。佢就係之後話啦，暫時我戴過啦，但係冇人可以永遠戴住啊。意思就係話，每個人都會有死嘅一日，所有人都會有一日要還翻呢啲嘢。你亦都一樣啊，終有一日你都要將呢啲嘢歸還。咁呢一段故事好重要，就係話啦，而家你所擁有嘅一切嘢，有一日你都要歸還嘅，所以都唔好執着呢一嘅，就話俾你知唔好有執着嘅一段故事。咁所以而家就講翻法王米國多傑。正如我哋之前有講過好多，佢係真正了悟到空性嘅偉大德，所以佢係知道咧，受用者受用嘅事物都唔係恆常，亦都唔係真實存在嘅，所以亦都冇所謂嘅我嘅嘢，任何財物都唔係我嘅，冇所謂我嘅一樣事物。而且明覺多傑亦都知道，所謂有冇一個所謂真係擁有某一樣財物，其實都係取決於各自嘅善惡業力而決定。如果你具有嗰個善業力嘅話咧，你可能可以暫時擁有某啲財物。如果你冇呢個善業力嘅話咧，你就冇辦法擁有啦。但係咧，就為咗咧係要嗰啲唔明白呢個道理嘅人咧，但係明覺多傑，佢為咗希望佢哋都能夠得到呢個快樂、財富同受用咧，所以佢都將自己嘅身與意嘅一切都係奉獻俾所有呢啲眾生，希望佢哋能夠都圓滿佛果而積聚善根。就算佢喺夜晚瞓覺嘅時候咧，都冇停過要去積聚呢啲善根。所以無論佢係夜晚瞓覺嘅時候，或者係日頭生活一切行為嘅當下咧，都一定要令咧佢嘅所有嘅行為都要能夠轉成廣大菩提嘅善根。佢唔會咧，完全唔會咧，要令呢啲一言一行浪費。佢要佢令到自己嘅一言一行咧，都係能夠利益到眾生。而咁樣嘅所有嘅行為，都係能夠利益眾生嘅呢啲修持，咁樣嘅修持，唔止喺今生做到，而且喺過去生裏邊佢都做到，曾經有做過。因為有好多嘅徵兆啊，都可以證明到。因為當時咧都好多人都會睇得到有咁嘅徵兆可以證明。舉例子啊。法王米覺多傑，佢好似我哋一般人啦，可能要累積，我哋可能要想累積財富，可能冇咩其他方法，我哋其實可能只係可以種田啊、種地啊。
或者係你要好好咁樣去做 Lama 之後就做呢個佛事，咁你之後藉此可以賺取一啲收入啦，等等呢啲方式。但係佛王敏覺多傑佢又冇種地又冇做生意，佢刻意去接受供養。但係咧，但係佢自己世間一切最殊勝嘅珍寶，其實都自然咧係會能夠可以匯聚喺佢身邊。呢個就係證明佢係過去生聚集積聚咗廣大嘅福德力。就算係佢身邊嘅人啊，即使係喺佢身邊嘅人，或者成為佢弟子嘅人，亦都因為佢嘅福德力，各種嘅財富財寶，亦都可以咧隨手可得，就好似路邊嘅石頭一樣咁樣隨手可得。佢身邊嘅人咧，亦都因為好似沾光一樣啊，就係因為法王嘅福德力，所以佢身邊嘅人都會變得非常富足。然後法王咧就有，只要法王身處嘅地方都唔會有任何饑荒疾病，就好似天人一樣咁喜樂富足嘅。咁所以藏地有一句說話就話啦，唔好同加瑪巴比財富。呢句說話嘅意思就係話咧，你係比唔過加瑪巴嘅。過去就咁樣嘅講，咁樣嘅講法就係先，如果你要比財富咧，你係比唔過加瑪巴嘅。咁啊，就算蒙古又好，漢地都好啊，當時嘅國王皇帝咧都供養加瑪巴。我哋上年之前嘅課程都有提及加千大型，有講到呢個勁多那大佛，呢個勁多那呢個有一個大嘅佛事法會，勁多那呢一個咁大嘅大型嘅法會，咁呢個法會上邊咧就會有當時嘅所有嘅啲蒙古或者同埋漢地嘅皇帝國王，佢哋呢啲供養廣好廣嘅，就係當時咧喺拉薩嘅藏王都會話啦，哇！睇到咁嘅場景咧，天界嘅寶庫一樣咁樣嘅形容。總之，當時就係話，只要係法王加瑪巴嘅法會嘅佢嘅所有嘅呢個供養三寶嘅呢啲供品，都會準備得非常之豐富，所以因此就會有一句說話，唔好同加瑪巴去比財富。雖然話咧，法王咧係受到漢地、藏地同蒙古呢啲皇帝嘅供養，但係佢從來咧都唔會去吝嗇自己擁有嘅呢啲嘢，係會將佢分俾所有，將佢嘅所有嘅財富咧都會分俾其他人。除此之外，仲會有時會睇到咧，佢身邊有啲人咧，可能係冇得到法王嘅同意，就私自攞走咗佢嘅嘢啦，或者係佢嘅財物。之前我哋都有講過，係當時嘅明朝末年咧，有迎請加瑪巴。當時為咗要去迎請加瑪巴，亦都要去，首先要獻好多供品俾佢啊。按照當時嘅文獻嚟講咧，
係其實嗰啲供品嘅數量係不可思議，冇辦法想像嘅啲供品。咁金馬巴咧仍然都冇去。但係當時我記載啦，就話如果唔俾你嘅呢啲供品，好似呢個供養嘅隊伍就話，如果你唔去咧，呢個隊伍咧就要翻返去啦。當時嘅呢啲中國派嚟嘅使者，佢就追住佢哋，佢就可能就係咧俾咗呢啲中國使者一啲錢咧，咁就咧請佢哋。咁呢一段咧就有好多故事嘅呢一個段故事。咁但係總之當時咧就中國皇帝俾咗好多呢啲供品，結果咧有啲就俾有啲人攞走咗，有啲人咧有好多供養咧就係散失咗。可以話呢啲供品咧最後咧就係四散各地。總之大部分咧都唔見咗啦。有咁樣嘅一段記載，咁好多人都係攞走咗呢一啲供品，有好啲多咁樣嘅事情啊。但係法王噶瑪巴咧，從來都冇加以追究，佢從來都冇去追究。但係慢慢咧，呢啲嘢咧，慢慢咧又翻返去噶瑪巴身邊。曾經係俾人攞走咗，好多人咧都冇辦法接受呢個事實。大家會覺得，法王你嗰啲嘢咧，點可以咧咁樣私下，即係冇人同你講之下咧，就係俾人攞走咗，咁樣係唔得噶。但係法王明覺多傑當時就話啦，呢啲無量嘅咁多嘅嘢啦，無量嘅嘢咧，俾人攞走咗，其實係太好啦。因為咧，呢啲人咧，其實佢喺佢身邊。因為呢啲人咧，如果喺我身邊咧，如果係佢翻去嘅時候咧，佢變成一個乞衣嘅話咧，係好可憐嘅。即係離開法王嘅時候，佢係變成一個乞衣嘅話咧，佢係咪好可憐嘅？總之咧，就係好多人會覺得咧，呢啲人法王身邊嘅人咧，私自將法王嘅嘢攞走咗咧，係好嬲。佢覺得咧，呢啲人咧應該要係被王法判處，甚至咧可能要係有啲人要去判死刑，甚至有啲人講咧就話：呢啲咁嘅喺法王身邊去走咗法王財物嘅呢啲惡人咧，佢糟蹋咗上司。做咗嘅係啦，佢做咗一個偷佛陀同一切眾生嘅嘢嘅一個罪業，咁呢啲人咧係必定會去投身毒。噶瑪巴對於弟子同埋佢身邊嘅人對待佢嘅咁嘅方式咧，其實係唔啱噶。佢哋會覺得咧，咁樣噶瑪巴咁樣對啲弟子嘅方法係唔得嘅。但係咁樣嘅講法咧，其實咧係因為佢哋係唔了解菩薩接受眾生嘅善巧方便。咁所以我哋嚟睇，就係話一個菩薩係點樣去接受身邊嘅人，佢嘅發心同行持係點嘅咧？就係平等，冇分別。
佢想要去救護身邊所有嘅眾生，救到所有如母眾生，就係希望我哋暫時嚟講能夠遠離，譬如好似缺乏飲食啊等等嘅呢啲痛苦啦。仲有咧，究竟嚟講，就係希望我哋能夠獲得究竟解脫同遍知。咁方法係點咧？佢哋就要修持願菩提心同行菩提心。咁以法王米覺多傑嚟講咧，佢過去身咧就已經圓滿呢一個願行菩提心嘅修持。所以從今生，佢就係喺佢同弟子嘅互動上邊啊，喺法王同弟子嘅互動上邊，就可以睇到佢今生無論喺佛法上邊，或者同埋喺財物上邊，都能夠咧任意嘅得到賜予，令到弟子能夠得到。咁呢個可以話係一個菩薩嘅示現啦。咁總之咧，佢就都係一直喺度想盡辦法，希望眾生係能夠遠離呢啲匱乏，希望我哋得到圓滿同埋快樂。呢個係佢唯一在乎或者一直喺度諗緊嘅一樣嘢。除此之外咧，佢就唔會去擔心自己身體會唔好啊，會唔會傷害到自己身體啊，或者會減損自己嘅財富。佢呢啲全部都唔在乎，或者佢會唔會造成自己嘅傷害呢啲咧，佢都唔會在乎。其實呢其實會幫助到呢位菩薩嘅悲心更加去增上。所以咧，呢種其實係一種善巧方便，咁係更加應該唔會，亦都唔需要啊，去給予任何人任何嘅懲罰啦。特別係對一位菩薩嚟講啊，當佢哋越去用佢哋嘅身體，或者係用佢嘅財富，意思係話，當佢越係去布施佢嘅身體，越去布施佢嘅財富嘅時候咧，就係越能夠啊，去令到一切嘅呢啲行為咧，都係成為得到解脫同埋得到遍知佛果嘅一個助緣。如果係一個凡夫啊，我哋喺布施嘅時候咧，成日都會有好多分別。例如就係會，我哋嘅布施嘅對象係乜嘢？呢個係我中意嘅人，呢個我唔中意。呢個係親人，呢個係陌生人等等。但係一位菩薩嘅布施咧，佢嘅布施嘅對象同埋布施嘅對境咧，係冇親疏高低之分嘅。佢布施嘅物品咧，亦都係冇染淨之別。
佢之所以能夠做到呢種廣大嘅佈施咧，就係因為佢知道佈施嘅對象、佈施嘅事物，從聖義嚟講，佢自性無實存嘅，冇任何實存嘅自性。從世俗嚟講，呢啲都係為咗證得佛果，而因此要去累積資糧嘅對境。原因呢，米覺多傑呢，佢就有一種聖義實相嘅一個了悟。所以法王好多好重要嘅嘢呢，雖然後來呢都係唔見咗啦，消失咗啦。咁好多人呢都唔高興，佢本身一啲都冇表現出唔開心。咁就係由於法王咁樣嘅加持力啦，好多弟子就知道咧，呢個糟蹋上師物品嘅呢個過患係乜嘢？咁亦都因此而對於嗰啲人咧係生起咗悲心。佢哋都睇到法王，佢並冇因為身邊嘅侍者或者係身邊嗰啲人啊，對佢咁差，生起呢個即係做出啲好唔好嘅行為而心煩意亂。咁就係因為咁咧，就會令到身邊嘅其他弟子咧對法王生起更大嘅虔敬心。咁所以大家都會知道，當時法王係一個加千大營，有成上千人嘅一個大嘅呢個營地。全部人呢都係受到噶瑪巴嘅恩德同埋照顧。當時就係因為無量嘅人呢，都係因為個恩德啦，因為佢法王嘅財富令佢哋能夠遠離咗呢個貧困。佢亦都係照顧呢個佛學院同閉關中心。佢喺佛法上同生活上都要去照顧呢一啲閉關中心等等啦。但係咧，法王係喺呢個飲食、衣服、臥具等等僧眾生活嘅各方面咧，佢都係給予完善嘅照顧。特別咧，佢係對呢個病患係特別關心啦，會為佢哋準備醫藥、看護同埋飲食、交通等等，甚至係俾佢哋嘅父母咧係有更多嘅關愛。咁呢個就係六道嘅修持裏邊，你睇到法王噶瑪巴米覺多傑佢嘅布施嘅修持。咁大概今日就講到呢度，聽日就係休息。咁可能星期五嘅嗰個課程咧，就會再多講啲兩個部分。上年呢，係其實有提過咧，要特別提有兩個重點，但係而家忘記啦，因為好似話係特別要講講加千大營，同埋係要去講講呢個黑曜。咁因為佢同米覺多傑嘅呢一個關係都係特別密切㗎。咁另外亦都要講咧，上年亦都提過，就係話米覺多傑嘅心子下馬係
阿馬巴嘅轉世係有兩位，咁呢一部分咧，亦都係要再講一啲説明，因為呢一段歷史故事咧，其實咧唔係好多人知道嘅。總之就係有啲重要嘅主題，或者係大家要關注啲內容啦。咁我哋會睇時間去再同大家去作講解。